喂，老細，你係咪有個客要揾兩房啊？係啊，咩事啊？我揾到有一間喎，佢又要近地鐵，又要近商場，又要有街市啊嘛，跟住個廁所仲要係有窗明廁啊嘛，我揾到喎。你咁都揾到？係啊，喂，快啲啊，帶你去睇啊，快啲快啲！好。今日同大家睇下天豐615尺嘅單位，入到嚟門口，手邊咧就會係一個嘅廚房。廚房你可以望到佢本身佢個露台係3露頭啦，咁佢咧呢度仲有個露台嘅喎。呢個露台咧其實佢係有兩邊門可以嘅，無論係廳或者係廚房咧都可以直出露台。咁你晾衫咧都好方便，唔使一定要走出去個廳，又或者咧喺個廚房度入去。嗱，嚟到啦，跟住我哋就望下個廳先啦。個廳咧呢一個間隔咧，其實佢615尺咧，佢本身係屬於2房半嚟嘅。咁但係而家咧個前業主咧佢就拆咗間房，咁所以咧佢變相咧個廳嘅空間亦都係大咗嘅。你可以望到咧呢一度咧其實係仲有一個窗，所以到如果你有需要，你再間翻間房咧，佢都係通風嘅。嗱，而家咧就將露台同埋佢呢個工作台嘅門打開咗啦。其實我都 feel 到咧佢啲風咧係對流緊，係直頭係通爽咗好多。咁望埋個露台啦，個露台咧佢係向西南嘅，因為而家其實咧前面大部分嘅樓咧都已經過晒，遠觀咧就亦都係一啲嘅叢林。睇完個直睇埋個洗手間，洗手間咧佢係明廁嚟嘅，浴缸啦，再睇埋第一間房，四四方方，最後就係主人房啦。你睇到咧主人房咧，佢呢一個咧係一個 L 型嘅窗嚟嘅，咁佢房嘅景觀就係同廳嘅都係一樣。今日咧銀湖天豐介紹到呢度啦，如果你都有興趣呢個單位嘅話，歡迎打電話俾 Katie，拜拜。